少少得唔得？哦，佢30幾歲先嫁俾我細佬嘅，31歲。咁我哋屋企咧就俾咗6萬蚊做彩禮。嗱，即係我唔係話咧，我俾得好多，咁但係咧都比上不足，比下有餘啊咪。我弟婦嘅話咧，佢就唔知點解喎，咁經常咧就拒絕同我細佬同房。咁你都知嘅。哎呀，講嘛，我細佬同我講，咁因為而家細佬呢啲咁樣嘅嘢都同你講嘅咩？你有冇同佢講咧？你同你老公幾時同房？另外我就冇同我細佬講，因為佢而家要鬧到要離婚。佢鬧到要離婚嘅話咧，我今日就約咗佢上嚟，想做個和事佬啫。你只係唔想和事佬？我就想你勸一勸佢，即係老實講係嘛，我哋做女人係咪先？即係講句唔好聽嘅，咁哎呀，即係咁你嫁咗俾老公，你又唔想同房，咁你有乜理由先係咪啊？即係咁又係喎，你講嘅又真嘅喎，閪佬，佢真係咁樣噶？你嗰個你嗰個邊個？你個弟婦就係咁樣喎。係啊，唔係喎，問題係你細佬咁講，咁其實咧佢哋真係有冇去搞過嘅咧？即係由始至終都冇同過房嘅定係點樣？有，但係而家佢唔肯啊嘛，佢而家話要離婚啊嘛，就係因為佢唔肯同房。你細佬都係好犀利嘅，呢啲都同你分享係咪先？你哋兩個真係難姊難弟。而家鬧到要離婚啊，小賢姐姐，嗱，你諗下，我哋俾咗6萬蚊嘅禮金，咁我都話落，我哋普通家庭嚟嘅啫，我哋擺酒都花咗10幾萬喎，咁你以為係嘛？真係咁容易嘅咩？普通家庭結婚先過2年喎，加細路。我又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如果你嘅新抱結咗婚2年，花咗幾萬蚊，花咗幾萬蚊嘅禮金啦，同埋花10幾萬，但係咁如果係你會點算啊？你會點算啊？如果佢要離婚嘅話，好蝕底喎，如果咁樣。係咯，係嘛？你加咗2年，細佬哥都未生，佢就話要離婚啦。咁你話啦，你話佢係騙婚定係點啊？唉，咁你係咪勸和先？唉，我都唔敢講啲咁難聽嘅嘢啦，係嘛？我淨係想勸和嘅啫。咁你勸和嘅話咧，你講嘢就要小心啲喎。你唔好對你講嘢咧，應該要溫和少少喎。你明嘛？我哋平時喺屋企咧有冇搞屎搞棍嘅翻到我家？唉，都冇嘅。我梗係唔想我細佬咁樣噶啦。咁你經常講管外家嘅事啊，定係冇咩管嘅？唔係經常管嘅，唔係經常係咪？練過上嚟啊！如果經常管嘅，唔好練上嚟吓。冇。咁其實咧就老實講下，咁你知啦，嗰啲彩禮啊，嗰啲擺酒嗰啲錢咧，都係我阿爸我媽辛辛苦苦存落嚟噶嘛。我淨係想大家即係連上嚟好好地傾。即係我今日就好有誠意嘅。咁我阿媽嘅身體咧又唔係咁舒服，即係為咗我細佬呢兩公婆嘅事啊，佢啲血壓啊一直都唔係咁穩定，所以我就想即係你連佢上嚟，大家好好地傾。嗱，咁直播間嘅人咧，有個人又話聽佢把聲音都唔係好人啊。嗱，老實講，你有時候咧就唔好以聲取人喎。咁你冇理由，你一年上嚟你就話人哋把聲音唔係好人咧，你就斷定人哋係衰人嚟噶，係咪先？直播間嘅朋友仔，你睇我直播間有幾多個斯文登嘅人啊？好似阿蛇仔啊，係咪先？好似我哋本色啊，好多人咧，我哋都係善良之人嚟噶嘛。我哋只係把聲尖咕嚕嘅啫，好似我咁樣，其實我都係好人嚟嘅，係咪？所以咧，你哋唔好去即係咁樣去評論人哋，人哋個心好傷嘅，啱唔啱啊？你叫佢啊，你叫佢連上嚟啊，你約咗佢係咪？係啊，你等等下。你睇下佢連咗上嚟未？喂，你好啊。喂，你好啊，小圓姐姐。呢個朋友仔啊，你等下我先啊，你係佢嘅弟婦係咪？係啊，我係佢弟婦。嗱，咁你聽聽喎，啱先咧，你個大姑奶咧就上嚟勸和嘅，希望你哋兩個係咪做咗交？然之後咧就你話要同你老公拜拜係咪？其實小圓姐姐，我之所以願意連上嚟，我就係怕我大姑奶喺你個直播間度亂講嘢。我冇亂講嘢㗎。因為我知道你直播間好多人都會錄屏，我驚我啲朋友都會查到，我唔想人哋知啊。咁佢冇亂講嘢喎，由始至終。你冇亂講嘢，但係你點解淨係識得講你阿媽唔容易？你點解唔話俾人哋知我到底出咗咩事啊？你咁係咩事嘅啫？其實係咩事啊？咁阿芬，即係夫妻之間嘈下交，咁個個都有噶啦，咁互相包容下咁咪得咯，係咪先？咁你自己話啦，你自己作為人哋嘅老婆。咁你嫁咗俾我細佬啊，係咪？咁你唔願意同我細佬去同房，咁你問下有冇咁嘅道理啦？結婚又唔願意俾你自己嘅老公搞咁。咁啊，姐姐啊，咁如果係咁樣，你結婚結嚟做乜嘢啫？講真，我唔係唔願意。咁你點解唔願意？我而家你知唔知啫？我而家唔願意，咁點啊？你知唔知？佢唔係話即係好似人哋普通嗰啲即係夫妻生活咁樣咁和諧噶。咁點樣唔和諧啊？即係佢唔願意搞。佢每日都要搞好多次，早上又要，中午又要，夜晚又要，你知唔知啊？小賢姐姐，佢早上翻工前佢又要搞我一次，中午啊，我就係中午休息嗰1-2個鐘啊，佢都要我落班翻嚟。如果我唔翻嚟，佢就發晒猛針、發晒火咁樣子。晚黑我翻到去啊，我都已經好攰噶啦，俾佢咁周質，我又要上班，翻到去佢都唔放過我啊，都仲要搞。你話我邊仲有休息啊？姐姐啊，大姑奶啊，你個細佬係咪咁樣？你知唔知噶？哎呀，咁你哋咁都講得出嘅？你老公係咪咁樣對你噶？
咁正常嘅夫妻同房都俾佢講到咁樣話，小圓姐姐。唔係啊，我問你一個問題，你老公係咪咁樣噶？咁我又冇做咁多。咁咪就係咯，咁你日做夜做啊，遲早都做鳩就死噶，咁搞法。即係你老公，你細佬唔死，佢都死嘅，如果咁搞。哎呀，阿小圓姐姐，你問下直播間有幾多人想俾自己老公吓？喂，自己老公係嘛？佢願意，其實都執到啦，係咪啊？我細佬咧就係老實人。自己嘅老公，咁你唔做咩唔叫你老公咁樣去搞你啊？我同我老公有搞噶，但係次數冇咁多，我哋年紀又大過佢啲啫。嗱，我相信咧，我細佬係老實人嚟嘅，咁佢又。咁我想問下直播間嗰啲人係咪咁抵死啊？嗰啲白虎仔啦，係咪要整3、4次啦一日？你一日整3、4次，佢咁鳩屎嘅，佢到底咩人嚟嘅？佢唔死啊，幾險事捱事啊！你講到我隻手都震啊，我嚟大姨媽我都拉絲啊屌！真係好容易急壞鬼嘅陰公。嗱，阿小圓姐姐，我覺得咧，我細佬係唔識得花言巧語去氹佢，係嘛？咁佢咁樣做都係愛佢嘅表現啦，係嘛？咁又係喎，姐姐。其實咧，你冇感覺嘅，你就夾硬，你就當死魚咁樣就得噶啦。咁點解你其實你可以唔好理佢噶嘛？佢要搞嘅，你咪瞇埋隻眼啊，然之後反咗白眼咯。你可以睇報紙噶嘛，其實完全唔影響嘅。其實都係講得啱嘅，啱嘛？你可以一邊睇下報紙，然之後一邊你問佢攪完未？你攪完就掹鳩柒就咁咪得咯。小圓姐姐，我係見到佢都驚啦，我仲可以若無其事咩？咁我覺得佢唔係啊。咁你等等我先啦啊！你等等我先啦。你有冇人連上嚟啊？嗱，對於呢個問題咧，有冇人有發言權嘅？因為呢個問題我冇發言權嘅，因為我自己整鳩窒咗我自己嘅。喂，呢個名即係你依家你老公幾多歲噶？做乜嘢啊你問邊個啊？嗰隻靚女啊，你老公幾多歲？邊隻啊？個大姑奶？佢新抱啊？咪就係嗰個地色啊？我老公38歲。38歲噶啦，38歲就3次應該正常，3、4次正3次左右係正常。係咪咁鳩屎啊？你肥仔強，你遲早瓜釘啊！我後生嗰時，我一日6次7次正常嘅，係如果係30歲之前啊。一日啊？係啊。唔係嘅，你睇下你個衰樣啊！你照照你個鏡啊！你開個視頻俾我睇睇你啊！鬼你都丟鬼命啦嘛！唔係乜嘢嘅，即係演員有啲人係比較大氣嘅，啫嘛。有啲人係冇咁大氣嘅，啫嘛。如果係40歲之前咧，3次都係正常，話你知啊。係啊，即係我覺得死吹水工嚟。你自己嘅有啲人想斷都冇得到啦。3次啦，冇話佢而家32歲，總係唔得嘅啫。係啊，係正常嘅，啫嘛。嗱，阿芬，老實講啊，你31歲先嫁入嚟我哋度係嘛？即係我哋都冇嫌你年紀大啦。唔係，即係呢啲梗係咧，即係你兩公婆又協商下咯。你同佢講都唔係話你抵抗佢係咪先？你同佢協商下點乜嘢，或者你身體唔舒服乜嘢啫嘛？係咪先？如果大家都夾硬來，你又唔情願，肯定搞得大家唔開心啊！呢啲嘢。誒，有乜好搞啫？係咪先，蛇仔強？咁又唔係咁講。咁問題佢而家就係夾硬嚟啊嘛，佢完全冇你感受㗎。佢真係咁啊？係咪你自願俾你老公嘅？係你老公強迫你要同你做？佢無論我自唔自願，佢都會強迫我咯。只要佢想嘅時候，佢就會夾硬嚟。算啦，咁個男人要嚟做乜嘢？佢當做你咩嘢？想砌就砌，你都唔使休息㗎。唔係喎，阿芬，咁我哋啱啱局長講咗啦，係嘛？我哋娶你翻嚟唔係開枝散葉嘅，咁真係，哎呀，講出嚟都嚇俾直播間人鬧我。大姑咧，咁你俾你細佬砌4、5次，聽你受唔受得到啊？咁你啱啱唔係聽到個男人30幾歲，正係需要嘅時候係嘛？好大食正常喎。我自願先得㗎，強迫感應上。咁得出嚟嘅呢個觀眾，你話死唔死？老婆咁又唔肯同房。咪咁你佢家姐，你俾你細佬砌4、5次，聽你受唔受得到啦？我頂唔順啦！呢啲病人員咁嘅。有型得，有型唔得㗎。你同我站崗妹拍拖嗰時，都唔知係咩着個衫褲都係一日到黑唔使着衫褲，有咩人得啫？你嗰個站崗妹啊，呃咗你半棟樓啦！阿蛇仔強，你點樣啊？你阿蛇仔強，你分咗手啊？你仲要寄錢俾佢啊？蛇仔強咩客家人嚟㗎？係啊，倒數第一咪？係咯喎。所以我覺得嗱，即係男又好女又好，如果係嗰啲體貌長嘅人咧，佢係比較呢方面比較強嘅。有邊個係？我周身生鬚啦。我想問你，咁我細佬應該就係呢種比較強嗰啲人咯。蛇仔強，我想問你係要雙方情願嘅情況下去做呢啲事嘅喎，你唔情願係咪叫強咩咧？我想問下。我就話佢兩個又協商啊呢啲嘢，咁女嘅佢唔。咁但係人個女嘅唔肯啊，日日咁樣做咁多次。咁佢唔肯同房，又話我細佬要求多，咁你話邊度有咁嘅道理㗎？咁你哋呢個大姑娘，你同房咁多次，你細佬都搞唔到，佢又再係你細佬嘅問題啦。咁男人大食嘅呢家嘢係嘛？可以控制嘅。咁你叫你細佬去玩黑白大褂睇下，你細佬嘅問題。有求幾多次嘅啫，係咪先？就係第時後你可以同兩個協商一次得嘅，唔係唔得嘅。係啊，大家做呢啲嘢又唔痛係嘛？搞一下有乜所謂啊？你個大姑娘咁，你俾你細佬搞下睇你痛唔痛？睇下你下面嘅鮑魚痛唔痛？做咩話我細佬啫？我有老公㗎。你老公日日咁樣分咗幾多人哋㗎嘛？咁人哋翻工翻嚟攰到要死，你細佬仲要強迫人哋。公婆協商咗話兩個一齊去搞呢啲冇所謂，咁你哋新抱都唔想搞咯，人哋翻工攰都攰晒翻嚟，你細佬仲強迫人哋嚟搞，人哋唔係自願嘅喎。弟弟強你女啊！我唔相信你。死啊！有咩好推事啫？咁你而家你過來咯，睇下我3個鐘先，可唔可以掟你3次先啦？唔好叫屎啊！唔好叫屎沙豬啊！如果唔係嘅話，你又仆街噶啦。我成日講嗰啲嘢，你哋又話我吹水。吹水吹大炮嘅你，死仔樣。
有咩好吹啊？呢啲倒數第一咪，你行過，吹大炮。嗱，我大姑奶，嗱，你細佬並唔係咁強，佢點解搞咁多次咧？係因為結咗婚咁耐都冇小朋友，係叫你細佬去睇下八卦先啦。咁可能亦都係我哋想佢有個 B。我話佢細佬，實際上我相信你細佬並唔係真係咁強。佢點解做咁多次咧？係因為你結咗婚成2年都冇小朋友，係你細佬夾硬要顯示到佢係強嘅，佢係得嘅。佢係自卑用呢種咁樣嘅咩肉嚟顯示佢自己係掂嘅。喂，實際上佢係掂嘅，佢只係用呢種行為，用呢種次數。你聽佢講係咩事啊？佢簡直就係變態㗎，變咩態㗎？點解啊？因為你知唔知啊？我其實唔係話唔肯啊，我係唔敢啊。點解？大姑奶嗱，你都知道我舊年有咗人哋，但係我都話我體質即係比較弱啊，要靜養㗎。頭3個月，即係前3個月都叫我唔好同房。佢竟然都仲要我用嘴幫佢搞，我唔搞佢就同我呢度嘈嗰度嘈，我實在頂佢唔順，咁都會應承佢。咁咪離婚啦，同佢離婚啦。咁點啊？咁係我諗落咗咯，即係就算啦，順下佢啦。點知3個月一過咗，佢就迫不及待咁樣，之後要同我搞，我唔俾佢啊，佢仲要夾硬嚟。結果嗰次我仲搞到流咗。你話你點解唔講出嚟啊，大姑奶？你呢個人幾時都係佢肯定幫咗佢細佬噶嘛，點會幫你啊？唔係阿芬，兩公婆呢啲好正常噶，係咪啊？而且佢當時都知錯啦，你都原諒咗佢啦，咁咪算咯，唔好再成日攞搬出嚟講啦。咁你細佬改唔到噶嘛？而家仲唔係啊？問題係其實你要知道啊，大姑奶你自己都係過來人嚟嘅，係咪先啊？你有咗 BB，你係咪唔可以亂搞啊？有啲人呢啲體質咧，你喐咗咧，佢會滑出嚟噶嘛。因為3個月未穩定㗎，真係未穩定嘅喎，你可以問下直播間嘅人啊。如果你3個月都未到，未穩定，未乜嘢啦？你話啦，因為老婆喺出邊有人了喎。你有證據咩？順豐你有證據，你連上嚟啦。3個月未到位㗎，嗱，你啱啱聽唔聽到啊？我個大師都話係用嘴㗎咯，謀出咗謀人嘅。佢冇話。多謝晒呢個朋友，即刻保時捷啦，多謝奧哥哥。佢自己攞講，大姑奶都估唔掂啦。嗱，大姑奶，你啱啱聽到第10講咩？喺呢個時候吹。大姑奶係。頭先你個弟婦已經講咗啦，你個細佬要求我用嘴，跟住後尾你個弟婦就為咗順佢條意，所以就搞咗 BB 流咗產。你聽清楚，係有咩流咗產？你聽清楚先。咁即係我覺得嚇，即係如果係夫妻大家正常嘅話，和諧嘅話，咁我好似我細佬都唔會話，又都冇出去外邊啦。姐姐，你大姑奶，大姑奶呢啲嘢咧，睇你爽唔爽？呢啲嘢咧，大姑奶呢啲嘢，佢哋兩公婆喺房入邊嘅嘢咧嘅行為嘅動作咧，只有佢哋先知。你就係佢哋而家就係咯，唔方便佢哋而家咪就係用嘴咯。咁好似嗱，好似我哋咁樣用嘴㗎啦。咁咪冇數揸，大佬。冇，即係呢個大姑奶。按照呢個大姑奶唔使要好多俾佢。咁過咗3個月係咪？過咗3個月係咪可以放肆咁搞啊？咁過咗3個月就安全啊嘛，係咪啊？咁我細佬過咗3個月係咪就放肆咁搞啊？咁唔可以嘅，唔可以嘅。有冇人陀咗 BB 都搞嚟搞去，西嚟西去㗎？可以，但係幅度唔可以咁大嘅。咁而家忍忍尿都忍咗3個月啦，係咪啊？終於過咗呢個期啦。咁可能當時大家都即係點講咧？你嗰個西仔啊，你個細佬個閪仔咧，佢又忍唔住，係咪先？人哋個體質都唔好嘅，佢又夾硬去整嚟整去。咁你哋又唔知佢點樣咁放肆搞啫？冇問題㗎呢個。咁你又唔知，你又話我哋唔知，你自己都唔知。大家都唔知㗎啦，只有當事人知嘅啫呢啲嘢。啱唔啱着，只有自己先知道，家下舒唔舒服自己先知道啫，大佬。咁而家嘅結果係點啊？係搞到佢冇咗啦！你話係咪大力啊？係咪頻繁咗啊？肯定係頻繁啦！你咁樣搞嗰隻鹹濕仔。唔係啊，咁肯定係佢哋兩個都一齊想搞先一齊搞㗎啦。如果唔係嚇，咁佢會繼續用嘴㗎嘛，係咪啊？而且阿芬，我諗起我已經覺得核突啦，坑崩崩。都錯嘅啦，咁你上嚟講乜嘢啫？有咩意思講啊？你咁樣，全部都係你細佬啱嘅，個地庫全部都係錯嘅。咁點樣？咁我細佬佢都知錯㗎啦，阿芬你都原諒咗佢㗎咯。你話佢知錯，你覺得咁樣就過去啊？你大姑奶你真係講得好輕鬆啊！你知唔知瞓喺個台手術台又清宮嗰個係我啊？唔係你啊，痛嗰個都係我啊！都唔係你哋啊！你知唔知我幾難受啊？你點解可以講出啲咁嘅説話嘅，大姑奶？哎呀，我都知呢樣嘢，我知道佢都知錯咯。Vivi 喊咩？濕佢 Vivi 呢個係成人直播間啊！大姑奶，你不如咧嗌你公一日搞你4、5次，然之後搞你1個月先上嚟指責個弟婦啦。咁應該唔會啩？佢老公都瓜釘咯，如果咁搞法。你知先啦。我只不過係講下兩夫妻嘅嘢咧，大家互相遷就下咪算咯，係嘛？眨下眼。咁人哋而家唔想繼續遷就嘛？咁人哋而家你大姑唔想繼續遷就嘛？唔想繼續成為一個姓咩奴咩弟嘛？大姑奶，我有個問題，我想問下你啊，真係好好奇。你細佬冇老婆之前係咪你幫你細佬含嘅啫？冇做啫，今日嗰啲人。如果唔係，做咩你細佬明知你第識有咗小朋友，佢仲要搞到你仲係女人？你應該如果你細佬未上嚟直播間之前，你細佬同你講，你肯定揾你第識
問下呢件事問下係點回事？你會經過啊嘛？你知道你弟媳已經搞到冇咗個小朋友啦，點解你身為女人你都唔可以企你弟媳嘅角度嚟諗你弟媳係點樣嘅人啊？你仲係企你細佬話佢係成年人想要佢做嘅樣嘢係叫咩啊？叫夫妻生活啊？咩叫夫妻生活啊？係夫妻雙方融合喜歡嘅前提下先做嗰樣嘢㗎，大家都歡喜㗎。你而家唔係喎，你係單方面你細佬有需要一日搞幾鑊，係強咩嘢嘅喎？屬唔屬於強迫性嘅喎？搞嘢㗎啦！喂，我得罪咗你咩？你咁樣講嘢嘅，真係呢啲。咁唔係啦，我好奇啦，點解你細佬唔係你細佬成年之後就有老婆拍㗎？既然佢到依家搞咁多年都冇仔女啦，佢絕對係咩㗎？係咪我就好想知道佢冇老婆嘅時候，你細佬咁強？係咪你幫佢行出嚟嘅先？你講嘢咁難聽嘅，你真係搞到冇嘅，知唔知啊？如果你老公一個月咁樣搞，冇話咁長時間啦，一日搞你3、4鑊，你咁結咗婚唔搞啊？嗱，我都話啦，我都話你實踐都唔使實踐份去搞。大姑奶，你用你嘅實踐嚟到推翻你個弟婦。你嗌你老公一日搞你4、5次，唔好搞你搞個月啦，搞你1個禮拜，我睇你瓜唔瓜？講咁多都冇用。我想講你瓜唔瓜？我控制唔到我細佬㗎，我都同阿芬，我同你聽我講，佢都認咗錯啦，你又原諒咗佢啦，係咪啊？咁我第聲我又想同你講幾句啦，但係聽咁耐咧，有咁嘅大姑奶喺度咧，第聲我同你講幾句，有咁嘅大姑奶喺度，再加上你個老公嗰方面咁鳩死強，仲要強完，仲要搞唔到大肚嘅，咁個老公有咩用啫？夫妻生活唔係要兩個人你話唔想佢就唔喐嘅咩？大家遷就大家嘅咩？既然咁啦，搞到你已經係反感啦，仲要有個咁嘅大姑奶，仲覺得係個女人俾男人捅係正常嘅。咩咁樣嘅大姑奶啫？我做咗啲乜嘢？我唔係想做個和事佬啫嘛。要唔要啦？我整單身一世啊！話俾你聽，我話小婉話齋，我攞電動牙刷我都唔要咁嘅細佬啦，要咁嘅老公啦。咁而家你細佬，而家你弟婦唔願意做呢個，唔願意俾你做和事佬，唔願意繼續咁樣落去，有問題咩？咁夫妻之間肯定嘈嘈鬧鬧有㗎啦，係嘛？呢啲咁人哋而家唔想繼續遷就啊嘛？你聽唔明咩？人哋唔想繼續遷就啊，唔想繼續做性咩奴咩第日，唔明咩你？咁個個都嗱，我啱啱嗰個男嘅都講咗啦，男嘅係嘛有啲強啲係正常㗎嘛？咁你唔可以另類啦。咁你點解你老公冇咁厲害咧？你嗌你咁搞呢個月都嗌你咁搞一個禮拜咯。喂，我而家想做和事佬啊！你哋喺度挑撥離間嘅，阿小袁姐姐。搞幾多次嘅問題，係兩公婆係前言嘅情況，話幾多次都得，知冇？我唔係走神啊，我隻腳震啊！我講呢啲話題，我都唔識講呢啲話題嘅，我咁正經。知冇？今日我想問你個問題，幾多次嘅問題？一個唔強，都一個男人係好強嘅。你話邊個辛苦？你講啦，邊個辛苦？我知啊，做埋佢依家係佢細佬問題啦。今日你係咪冷淡啊？呢個弟乜嘢苦？小袁，日冇講一日搞幾次，一日搞一次都。日嚟啊，都攞命啊，唔係講笑啊！話俾你去工廠上班打一日要你打3次，卡你到死啦！學咪搞你懂你？你明唔明啊？阿姐姐你睇下，就算唔上班啊，日都喺屋企啊，日行街食飯咋，做少奶奶生活咋，日咁俾你搞一次都唔掂啊，大佬！喂，其實正常嚟講，一日搞幾次先係正常噶，係嘛？你哋唔得啫，咁唔可以咁樣話其他人噶嘛？大姑奶咁你得啊？我後生嗰陣時同我老公都係咁搞噶啦。幾後生啊？你鬼咩？你可唔可以美詞？你講下嘢美詞。我想問下你。喂，你唔好講呢個話題啊！乜嘢冷淡好啦，你咪加過呢個字，我屎忽婆醫生啊！你又講下啦，美詞，係嘛？我就問啦，係嘛？咁人哋你又講下啦，你唔好出聲嘅，大姑奶，美詞你講。我話呢個女人啊，嗱，我先頭嗰個老公係咁噶啦，又係一日幾次嘅。咁啊，佢就咪愛你咯，中意你拖咗啦。點解啊？美詞受嘅。點解啊？我拖咗4個月啦，佢都仲拉啊，拖住4個月。你個老公啊，跌咗所以冇咗啊，冇咗一路都冇啊，一路都冇啊，清咗工就一路都冇。即係你之前嗰個老公係咪？過咗5、6年，我同佢分開咗居啦。係啊，咁可能你呢啲老公係唔要得嘅，佢夾硬嘅係咪啊？美慈，你有乜話咧？佢有乜理由唔愛啊？呢啲男人係變態，你叫佢唔好啊嘛，美慈。我你知啦，你唔好同個弟媳啊，你叫佢唔好啊嘛，你叫佢攞嘢。大姑奶，你細佬係變態行為啊！咩變態啊？大家過來人咧，呢啲愛嗰啲嘢梗係做出嚟噶啦！你連嗰啲基本嘅夫妻生活都唔俾佢，梗係變態嘅男人嚟嘅。大姑奶，你可以分啦，若果係夫妻托咩嘅？嗱，我相信咧，冇一個男人會夫妻有啲信嘅，你不如分咗你細佬啦。即係你係過於咁多咧，係過於係唔得。點咁即係咁你自願嘅定係點樣噶？當時跌過嘅係美慈。美慈嗰度冇信號嘅，講下聽唔到講嘢。你話日頭有咩成日要上，喂，你估唔使出？你聽唔到你講嘢，美慈。我都聽唔到你講嘢嘅，個個都聽唔到。有個人話客家佬呢次我支持你，不如你連埋上嚟啦。呢個有哥，咁佢唔願意嘅，咁咪違背咗婦女意願咯。啊，客家佬，你哋有冇睇過新聞啫？就係因為佢老唔俾又打佢啊，之後個女人啊卡揸個老公，你咪有睇嗰啲新聞啫？
我一聽到呢啲，我驚鳩柒死嘅，我話俾你知。呢個大姑奶，你講翻句人話啦，你都係女人嚟噶。你話正常，你話係需要呢啲生活，但係邊有好似你咁樣嘢搞？仲有你都係女人，你都生個 BB 啦，3個月都未坐穩啦，仲話由得佢搞，你係咪真係想你屋企斷子絕孫啊？冇話由得佢搞，講埋啲咁嘅嘢，冇影響到咯。你真係你唔係咁樣，你都係用水，真係。你係咪好中意用嘴啫？你吓，即係我覺得男人咧，佢係愛你就係用呢個方法嚟表達噶啦。你啲傻嘅，我真係想爆粗啊！你真係，唔好爆啦，靈兒啊！我咪你細佬愛你噶嘛？你咪靈兒啊？咁你係蟲蟲。你細佬愛你講。你細佬愛你講下你啦，咁你到底靈兒定係蟲蟲嚟噶？下靈兒啊！下邊嗰個係靈兒，我喺第3。我係臭屁啦！咁你哋兩個係唔帶上嚟噶？嗰隻蟲蟲同埋個靈兒。係啊，你兩個喺度啊！大姑奶，我想問下你咧，最終用嘴嘅結果，同埋用身就算係用嗰個胖嘅結果，都係你個弟婦個 BB 冇咗，個行為都係你細佬造成嘅。佢今次係咁，下次一樣係咁，第3次一樣係咁。咁佢之後有冇做呢啲咁樣嘅嘢啊？一樣嘅，佢改到㗎。就係我細佬話嚇，話我弟婦佢流咗產之後，佢一直都唔俾佢，你知唔知啊？即係我細佬係一個正常男人嚟㗎嘛，唔俾佢，佢又後生係嘛？咁嗱，我細佬就講咗啦，你喺外邊識咗一個男人，即係老實講，你係咪就係因為呢個理由經常拒絕我細佬同你同房啊？嚇，你老實講啊你！你點可以咁講嘢啊？大姑奶，我幾時有做對唔住佢嘅事啊？身體都未恢復。咁係點啊？你大姑奶，你都係女人，你唔覺得如果搞到冇一個 BB，好傷心之後唔想搞咩？你知唔知我真係驚啦？我好驚佢啊！我真係驚我想問下你咧，嗰個 BB 冇咗到而家有幾耐啊？都半年嘅事啦，嚇都去年嘅事啦，都耐過咗咁耐噶啦。我真係對住佢，我真係好驚，我覺得佢就好似個魔鬼咁樣子啊！唔係咁啊！你冇喊啊！呢個一咪你想點啊？你竟然對住佢好似魔鬼咁，你想點啊？二咪，你想點啊？其實我都試過，你講出嚟自己想點啊？我都試過。你唔好再講啦！你唔好再講原唔原諒啦！你已經覺得你接受唔到啦，咁你而家想點啊？你講出嚟啊！你聽埋大姑奶講埋先啦。嗱，我就覺得嚇，即係你自己又話嚇，你一個男人摸你都話冇水，咁肯定你係咪變咗心啊？你黐線嘅，唔係我死緊啊！滅咗啊！喂，你都唔係人嚟嘅啫，係咪要去檢查下？你檢查你係咪女人嚟㗎你嚇？喂，我就唔明你哋啦。一個男人中意你，你掂下你啊，你都即刻掃下，跟住下我想問下你哋啦。如果嚇你哋唔中意個男人啊，咁係咪即係肯定冇啦？係咪啊？肯定冇，討厭到冇。依家我同我老公掂下腳身體嘅，仲有水，你都傻更更，你都送得啦！你送得啱男仔冇要求，佢嘅數係同你細佬離婚啦，已經既然係冇水啦，都唔中意你細佬，點解你唔俾人哋離婚啫？唉，我都話咯，嗰個之前都講咗㗎啦，係嘛？大家血氣方剛，哎呀！你諗下，之前嗰啲事情都過咗去啦，嚇！你冇講翻以前啦，以前已經回唔到去啦。依家你弟媳對你細佬唔會水流成河啦，都冇水啦，乾塘啦。咁閪鹹濕，你唔做陰影啊？點會過得去啊？你做師傅我面前做真係溝人。我你學㗎，小婉你嚟講，平時你講冇講啦，真係啊！我唔講呢啲嘢㗎，我一講呢啲嘢，我起晒雞皮㗎啦。有水啫，我冇你班閪仔咁鹹濕啊！講你有水啊！我覺得冇，肯定自己就係出邊有個男人。你話啦，你31歲先嫁入嚟我哋屋企係嘛？我哋都俾足禮金你啦嚇，要酒席又有酒席，擺咗10幾位啦。咁你而家咧，你成日都攞呢個意外嚟當武器啊嚇！日俾面色，我細佬睇，連基本嘅義務嚇，呢啲夫妻義務都唔肯盡。你話你做咩成日圍住呢個話題啫？依家人都講咗啦，你弟媳對你細佬冇嗰種興趣。你而家係唔能夠同佢喺埋一齊係咪啊，姐姐仔？我唔想同佢一齊咯，我真係我好驚啊！我而家我就係想盡快同佢分開。我真係我見到佢我都有心理陰影，我個腦我全部都係佢，我啲恐怖嘅樣啊！